絲蜜月嘅嘉賓咧，就呢一排影圈咧非常之矚目嘅新星林嘉欣 Karina 啦。Hello， 你好。呢一排復活節咧，簡直咧就係你嘅天下啦，連續3套片咧就一齊上映，感覺點樣咧？感覺興奮啦、緊張啦、驚啦，樣樣都有咯。但係會唔會驚咧？譬如宣傳嘅時候咧，會自己有少少偏心，喺呢套宣傳多咗，呢套宣傳少咗喎。都唔會嘅，因為其實我連續呢個月都做緊3套嘅宣傳咁唔會偏心，應該 OK 嘅。好平均下嘅。但其實 Karina 咧之前咧就喺台灣咧就出過唱片啦，又拍過電視劇啦，又做過 VJ 啦，到而家咧香港咧主力咧就拍電影嘅。其實呢幾樣嘢咧，你有冇話最中意邊一樣，又或者邊一樣咧就覺得啱晒我啦咁樣咧？其實我覺得我曾經做過每一份工作啦，我覺得其實都係對我嚟講係好嘅經驗啦，好嘅訓練啦，咁可以習慣下喺鏡頭上，咁你自己講嘢，因為 VJ 你口才好緊要嘅，咁而且你一個人要成個鐘不停咁講嘢，咁其實都係好事嚟嘅。但係呢樣我就會偏心，我覺得我而家比較偏心中意拍戲。咁唱歌方面咧，如果有機會嘅話，會唔會咧就係投入翻呢個唱歌嘅懷抱咧？其實因為我最早我95年係唱歌，即係歌手出身嘅。咁其實都中意嘅，但係我覺得現在呢個階段，我覺得其實可以再遲啲，即係唔使心急，即係有計劃性先再做呢樣嘢咯。主力一齊拍電影先，但係其實咧講翻咧呢一排咧就3套電影一齊上啦。有冇話咧3套咧都係一定好有製作啦、好有 class 嘅電影嚟嘅？咁會唔會壓力大咧？即係譬如3套得，梗係最 perfect 啦，係咪？譬如3套都唔得，又或者2套得，1套唔得，咁點算咧？其實都有壓力㗎，即係自己俾自己壓力好大啦。咁如果出嚟，其實呢啲嘢係抱住平常心，我覺得講真，咁順其自然啦。咁有啲嘢係 work，有啲嘢唔 work，咁你自己都要有個即係平常心咯。我覺得冇整到自己好慘，即係唔會俾自己壓力嘅其實。會，但係唔同啦，即係我唔會覺得如果唔掂就好似輸咗，我覺得都可以不停再起身，即係好似你跌親咁再起身咁拍一拍咁繼續做咯。講得冇錯嘅，3套電影啦，分別咧就係《男人40》啦、《戀愛行星》啦，同埋《異度空間》嘅。叫你而家揀一套你最中意嘅咧，冇可能啊！你都唔會講啦，我俾人鬧嘅，唔係講笑。但係講真，我拍得最舒服，我覺得係《男人40》，因為我覺得裏邊嗰套戲嘅角色胡彩嵐啦，佢同我本身係性格好似嘅，所以唔使點特登諗點去做。好過癮！我呢件衫送俾老婆啊！邊個？我想要嘅嘢一定點夠。你真曳啊！林耀國，我要發你樓頭。呢一套咧就比較舒服啦。其實咧，異度空間咧同埋呢個戀愛行星咧，你覺得咧裏邊咧你最中意其中啲乜嘢嘢咧？好似異度空間，我覺得對我嚟講係我拍前我其實好懷疑自己做唔做到呢個女仔呢個角色，因為呢個氣氛比較 heavy 啲嘅。咁重之餘因為佢係比較有神經好敏感嘅一個女仔，所以就會辛苦啲咯。咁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突破嚟嘅，因為自己好懷疑，日日到現場都好懷疑自己做唔做到。咁戀愛行星，我覺得係一個好凄美嘅一個愛情故事。係咪做跳舞嘅一個女仔嚟？係啊，呢個女仔係一個 dancer 嚟㗎。咁所以我事前我都練舞練咗成個月，每日。咁呢個故事我覺得幾好嘅，因為幾 sweet 㗎。咁因為我睇到啲畫面，咁我覺得幾冧咯。我覺得希望觀眾都會覺得係好 sweet 個愛情故事。見到 Karina 啦，一身嘅打扮咧，知道係一天真爛漫嘅女孩子嚟嘅。今日咧帶上嚟嘅物品咧都好天真爛漫㗎噃。攞唔攞得出啊？攞嚟。好啦，我驚你笑我啫。係咩嚟嘅？係一隻狗嘅公仔嚟嘅。
點解我會拎呢個我覺得對我嚟講係好有價值之物嘅，因為其實呢個我本身我有養呢隻狗 Beagle 啦，咁佢而家喺台灣，咁我朋友佢就話好啦，咁佢照顧我隻狗，佢話咁買呢隻送俾我，寄咗俾我話呢個當 for temporary 咁，但係我又寄翻去台灣俾佢，我話唔得，你一定要將佢整得好污糟，同我隻狗瞓埋一齊啊，一齊玩，俾啲味你咁樣。係啊，我真係好掛住我隻狗嘅味啊，所以佢。即係有我隻狗嘅味，我覺得好似屋企嘅感覺咯，因為我都係頭一次嚟香港住，咁呢個環境對我係好陌生嘅，咁我覺得即係唔開心定點咧，聞翻佢啲味咧，我覺得好似翻到屋企感覺啊！咁呢個之餘咧，我都帶咗幾張我隻狗即係真狗嘅相我哋睇下嘅。喂，但係其實咧似唔似㗎？你睇呢個係我狗嘅網站 download 落嚟嘅。哇！係啊，似唔似啊？3個色有咖啡、白同黑色嘅。係啊，咁我隻狗都係咁樣嘅。係啊，咁呢個係我呢張珍貴，因為呢張有埋個主人喺度。我瞓覺係死蛇爛鱔的林嘉欣。我抱住佢，其實我扮瞓嘅啫，因為我覺得好得意嘅。但係佢會唔會覺得好辛苦咧？你咁樣冇啊，咪箍住咯，唔係一陣啫，影相咁咁呢張反光嚇，我掹出嚟先。咁呢張係呢個 cheesecake 係我做嘅 cookie 嘅 cheesecake。咁我隻狗好為食㗎，佢係好想跳咁猛咁跳起嚇。但係 Karina，唔講我都唔知呢一劈嘢係 cheesecake 嚟。好對唔住，有咩含義咧？其實係一個營養嚟嘅喎。係啊，佢係 Oreo cookie 嗰啲 cheesecake 咧，即係 cookie 餅嘅 cheesecake。咁嗰陣時係成塊嘢白，我諗好悶啊！我想加個 funny face 咧，咁用 Oreo cookie 嗰啲餅做 funny face，有少少幼稚啦，但係都有啲童真。OK。係啦，呢樣嘢咧就今日 Karina 咧帶上嚟幫我哋睇㗎啦。下一集咧再同你傾個偈好唔好 ？OK。今集嘅星之物語係我林嘉欣。